羊肚菌係法國嘅神級食材，媲美黑白松露同埋松茸，營養豐富，有益健康，有防癌、治癌多種嘅食療功效。蟲草花孢子頭屬於真菌類，健脾益肺，補益肝腎，滋補但不溫燥，能增強身體嘅免疫功能。孢子頭比蟲草花更有營養。羊肚菌蟲草花孢子頭蒸肉餅是健體美食，羊肚菌香爽，孢子頭鮮甜，肉餅野味軟嫩彈牙，超好食。呢度會分享點樣浸洗同埋燜煮羊肚菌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野生乾羊肚菌、乾蟲草花孢子頭、免治豬肉、免治豬肉嘅調味、燜煮羊肚菌嘅材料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買咗梅頭豬肉返嚟，沖洗之後用呢一個機器food processor 嚟去做成呢個免治豬肉㗎。咁呢度係有8到9安士，嚟醃一醃佢啦，半湯匙多少少啊，你見好悶嘅魚露就放咗喺個豬肉度，加入半湯匙嘅黃砂糖，首先咧就將佢撈一撈勻佢啦。主要嗰個嘅味道嘅來源咧，都係靠個魚露同埋個糖咧去嚟調味嘅。加入1/4茶匙嘅胡椒粉，1茶匙嘅麻油，我哋又再攪拌均勻佢啦。會沿住同一個方向攪嘅，咁係讓嗰個嘅豬肉咧係更加起筋。咁我哋唔使攪到太起筋。加入我哋半湯匙嘅檸粉喺個豬肉嗰度，加入大概係2湯匙嘅水。咁我就用啲係冷開水嘅攪拌均勻。豬肉咧索咗水嘅時候咧，佢係更加滑嫩嘅。即係如果你唔加水咧，個豬肉會結實，咁咧甚至係唔滑嫩啦、鞋啦嚇。咁所以加水係必要嘅。就轉放咗呢個豬肉喺一個大嘅瓦碟嗰度，將佢鋪平喺呢個碟度啦。豬肉已經全部擺好咗喺個瓦碟度啦，咁我就加蓋保鮮紙，將佢喺雪櫃嗰度 refrigerator 咧係雪佢過夜嘅。蒸呢個免治豬肉之前嘅2小時到3小時咧，就從呢個雪櫃攞出呢一個嘅免治豬肉，咁然後就喺室內回溫佢大概2到3小時，咁先至攞去蒸嘅。呢個餸只需要羊肚菌10到12隻，一起浸泡同埋燜煮多一啲嘅羊肚菌，剩低嘅可以做其他嘅餸菜，好似羊肚菌燴春雞。1安士到2安士嘅羊肚菌，用清水沖洗表面嘅污物，洗1-2次都可以嘅。加入蓋過羊肚菌大概2/3寸嘅水啦，咁就將呢個羊肚菌喺室內呢係浸泡佢40分鐘。期間呢，我哋就攪拌均勻，等呢個羊肚菌呢係容易吸水受水，浸到佢軟身。浸羊肚菌嘅水呢係要留翻嚟煮呢個餸嘅。羊肚菌浸咗40分鐘啦，呢佢個口好細，咁我就輕輕喺度剪大半寸啦，每一隻都咁樣剪佢大半寸，方便我一陣間嚟清洗個羊肚菌。輕輕揸乾水分啦，唔好太大力捏佢，咁個水好香啊！咁佢呢啲污糟嘢沉澱喺個底，用一盆嘅清水我洗我羊肚菌啦。用筷子插喺羊肚菌裏邊，輕輕上下左右擺動，清除裏邊嘅污物。個菌一路轉動，咁然後呢，你一路呢就揾個手指去捽擦佢嘅外表。咁如果係有沙嘅地方呢，咁亦都係能夠捽擦咗出嚟嘅，啲水揼翻出嚟，將所有嘅羊肚菌都咁樣清洗乾淨。我就洗第2浸啦。咁洗第2浸嘅時候呢，我就可以全部將佢放落去。咁我哋呢就揚一揚佢啦。咁好快手啦，就將佢中間嘅水燉一燉翻出嚟，捏一捏啲水咯。啲羊肚菌呢就洗乾淨咗，用大火燒熱個平底鑊，加入大半湯匙嘅油，油呢係有啲溫度啦，咁我哋呢就將個紅葱頭呢，2個紅葱頭
就放落去煎一下，就轉去一個嘅中火偏大少少嘅火啦，就將個紅葱頭咧係爆香佢，兩邊有少少金黃色咧，咁我哋就係可以噶啦。個紅葱頭咧就爆咗佢分零鐘，再將1湯匙半嘅紹興酒就放咗落嚟，入我哋羊肚菌水，唔使加晒嘅，加蓋，用個大火將佢燒開，好香啊！佢好快就燒開咗啦，表面嘅泡咧盡量係攞走佢啊，加入我哋嘅所有羊肚菌啦。個水咧係蓋過咗呢個羊肚菌，加蓋燒開先。好快咧又燒開咗咯喎，先我哋見到白泡咧，我哋盡量將佢攞走。加入我哋1湯匙嘅鮮味蠔油。我係攪拌均勻啦，就加蓋，就轉去一個中小火煮佢12分鐘。炆煮嘅期間呢，久不久咁攪動下佢啦，等佢呢係能夠均勻嘅入味嘅。加蓋，好快又燒翻起啦。咁我哋仍然係用一個中小火呢，係將佢繼續炆煮埋餘下嘅時間嘅。炆煮咗係12分鐘啦，轉去大火啦，個味道非常之好。我用咗1茶匙半嘅鷹粟粉，同埋大概1湯匙半嘅水。芡汁咧係掛，但係咧佢係唔會結嘅。想俾呢個羊肚菌咧係有少少嘅滑溜嘅感覺。煮好咗個羊肚菌噶咯喎，煮透嘅芡汁啦，關火，蓋讓呢個羊肚菌喺爐上高靜置。咁到佢放涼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噶啦。呢度有1安士嘅蟲草花孢子頭，咁咧我哋就唔好洗佢噶，我哋就用清水去浸泡佢個面啦。咁浸泡佢大概30分鐘。清洗蟲草花孢子頭會將有食療功效嘅孢子粉洗走，所以唔清洗嘅。輕輕將佢按壓喺個水裏邊啦。好香嘅呢個好有益嘅一個食材。蟲草花孢子頭咧就已經浸咗佢大概40分鐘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攞出嚟啦，下個水咧就輕輕撳一撳佢嘅，咁就放喺嘅豬肉個邊，就將我哋炆煮好嘅羊肚菌，咁咧就放落去呢一個嘅碟嗰度啦。可以攞去蒸噶啦，蒸鍋用大火燒開咗啦，入我哋嘅羊肚菌、蟲草花孢子頭、黏住豬肉，加蓋用大火蒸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蒸好咗啦，攞出嚟享用。羊肚菌鮮香爽嫩，蟲草花孢子頭腍軟鮮甜，有另一種香味。肉餅軟嫩綿滑，好和味。羊肚菌蟲草花孢子頭蒸肉餅好好食，係營養豐富、健體強身嘅美食，冇錯過啊！送飯送麵都好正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